CC Pet 無語瞬間。早幾日嗰個無語錄呢，反應好熱烈啊，個個都叫我哋繼續講下有啲咩搞笑嚇人嘅嘢。由於呢揾唔到咁多臨時演員啊，咁今日呢就我自己上陣啦。咁啊費事啲人認到我呢，就用咗個特別少少嘅 filter， 認我唔到呢應該。熟悉我哋嘅客人都知道我哋有幫狗狗做免麻醉洗牙噶啦嚇，唔知呢就你自己諗掂佢啊！有一次呢個女士打電話嚟查詢免麻醉洗牙啦，咁我哋通常嘅對白都係問啦，可唔可以打開狗狗個口啊？會唔會咬人啊？平時有冇刷牙？打開佢個口會唔會掙扎？會反抗？跟住呢個女士第一時間就去答：隻狗咬人㗎！跟住我同 Candy 望一望，就講啦。如果你隻狗會咬人嘅話呢，咁我哋做唔到免麻醉洗牙嘅喎，因為我哋打開佢個口又咬我哋都洗唔到，咁都冇意思㗎。跟住個女士就話：佢有時會咬咯，唔一定會咬嘅。跟住我就再講咁其實如果你話佢會咬嘅話，咁真係唔使洗㗎咯，洗唔到啊！你嚟都冇意思啊，嘥你時間。咪或者你試下約咗先啦，約咗洗下咯。最後我哋就好認真咁同個客人講，其實呢，你隻狗呢會咬人呢，真係洗唔到啊，唔使約時間，嘥大家時間呢嚟到都係洗唔到嘅。